个开心小裁缝，成长的过程，美好的才能。啦啦啦啦，转一转，一起蹦一蹦，穿一穿，一起跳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3点小裁缝。青青草原上有一堆的贪玩，你最喜欢、最漂亮、最爱的地方。啦啦啦啦啦哩啦哩啦啦，爱护它，珍惜它，团结靠大家。啦啦啦啦啦啦哩啦哩啦啦，创造它，欣赏它，感觉到力量。转一转，一起蹦一蹦，穿一穿，一起跳蹦蹦，彩虹般的梦，3点小裁缝，3点小裁缝。攞小彩虹嘅7色絲線，嘿嘿，永遠都唔會甩色㗎。真係？咁就梗係啦。嗰陣點使都係咁鮮豔，完全冇甩過色㗎。而家信我啦，小彩虹，你真係好犀利㗎！望咩啊望？我會驚啲昆蟲，有咩咁出奇啫？衣櫃大冒險，甩色嘅小彩虹上集。你係咪帶咗貨板嚟啦？成身都係，點攞都得啊！咁我要嘅貨板呢？咁你就放心啦。睇下我嘅最新發明，呢部超級無敵製衣機，佢真係無所不能㗎。貨板，哇！白雲妹妹真係好可愛啊！你真係可以幫我整出一套好似彩雲一樣咁靚嘅西裝啊！都有貨板為證咯，你仲係唔肯信我啊？呢部超級無敵製衣機，只要係有關布料嘅嘢，佢都可以整到出嚟嘅。所以我包保你會變到同彩雲一樣嘅。太好啦，白雲妹妹，等我變成同彩雲一樣咁靚，你就唔會掛住同啲彩雲玩，唔理我噶啦。我個貨板呢？能量石。哦，係啦，你記得一定要戴絕緣手套拎喎。喂，做咩你唔早講喎？等我整到彩虹西裝，攞到能量石。
一件呢係超市嗰陣着，呢一件呢就係足球嗰陣着。唔得唔得，我仲要啊！我日日都着新衫噶，新衫。唔係啊，我仲一日可以着得好多件新衫啊，新衫。我要每10分鐘就換一套新衫，咁嘅衫太好啦，輪到小灰灰嘅。哎呦！老婆，你到底喺度搞緊乜嘢啊？整衫咯，你發明呢部機器唔係用嚟俾我整衫嘅咩？啊！爸爸叻唔叻啊？叻！啊！做乜停低咗嘅？啲線用晒啦！乜用晒啦咩？嗰邊咪仲有好多咯。呢部機器唔用得普通嘅線，我要將呢啲普通嘅線叫成超級彩線，先至可以用噶。後身咪就整過咯。哎呀，你講就易咯，將呢啲普通嘅線叫成呢部機器都用得嘅彩線，要一個星期先得噶。但係聽日我就要交件彩虹西裝俾烏雲噶啦。如果到時交唔到貨俾佢嘅話，我仲以為有幾難添，原來咧要線啫嘛。你唔記得咗洋葱嗰邊有個小彩虹啦咩？洋葱嘅小彩虹係，點解我又會諗唔起佢嘅？等我講多一個好恐怖嘅故事俾你聽啊！有一個傳說話喺幾百年之前，所有羊都係黑彩色嘅，好似天空上面嘅彩虹一樣，就好似你咁樣。但係奇怪嘅事就發生喺一個月黑風高嘅夜晚，嗰晚天空突然之間出現咗一道天地，跟住所有羊都變晒白色。我點啊？我做咩啊？冇事，冇變白啊！你話咩冇變白啊？因為塊鏡污糟咗啊！因為我上次咧揩咗啲雪糕上去啊！等陣我抹翻佢啊！好啦，抹翻乾淨晒啦！好彩過到骨咋！飛人羊，出嚟啊！我哋一齊去割草咯！飛人羊，你快啲開門啦！沸羊羊就懶羊羊，沸羊羊就懶羊羊，沸羊羊就懶羊羊。你而家究竟話緊沸羊羊定話緊我啊？好。大家幾好啊嘛？你哋準備去邊度玩啊？你冇乜嘢喎？你哋未見過面膜咩？今日我要同小彩虹出去曬太陽啊，所以去唔到割草啦。沸羊羊，你點解唔同大家一齊出去玩啊？今日我有啲嘢要諗，所以唔想俾羊騷擾啊！係咩事啊？係咩事啊？我幫你手諗啊！哈哈，頭先真嚇親我啊！我以為小彩虹甩咗色添。係啊，好彩係敷面膜咋。聽講如果小彩虹佢如果甩咗色嘅話，以後就翻唔到去依服互聯網噶啦。你係講真噶？
緊面膜啊？你呢塊面膜又真係幾貼面喎，完全睇唔到啲邊位啊！哦，你講嗰個係300年前嘅傳說嚟咯喎，而家嘅小彩虹早就已經升級換代咧。咁我哋仲去唔去草原割草啊？如果沸羊羊唔去，當我哋幾個去草原嘅話，就會好危險噶啦。算數啦，我哋今日留喺羊村裏邊啦。清餐魔教叉燒包。你頭先出咗突，我出咗包啊！睇嚟我又贏啦，就快啦！再嚟多次啊！清餐魔教叉燒包，你出咗突，我出咗包，今次你又輸啦，就快啦！拜拜！哎呀，你話有咩可能次次都咁巧噶？點解你次次都會出包噶？你自己諗下啦。點解啊？點解會咁啊？一定有問題，一定有問題噶。行啦！我哋去搵佢哋割草啦。真係啊！喜羊羊佢哋究竟去咗邊度啊？唔係話出嚟割草㗎咩？小彩虹去咗邊呢？今日唔知會唔會出嚟玩呢？灰大狼，沸羊羊，大壞蛋，你放開沸羊羊！小彩虹，唔係啩？竟然放咗我，點解會咁怪嘅？小彩虹咧？原來灰太狼嘅目標係小彩虹啊！不過點解灰太狼要捉走小彩虹咧？